係嘛？食咗2罐嚟嘅，呢個係。暗生食咗免疫粉之後有咩感覺啊？首先咧，第一次咧就往時瞓夠啦，好多痰嘅。啊，咁啊，分分鐘瞓一次你唔吐痰咧，佢會窒息噶嘛。係。咁啊，所以成日有吐痰。我自從食咗嗰份啊，第二日佢真係啲痰就少咗。而家咪話冇少咗，就唔使話咁犀利啊。係食幾多殼啊？你講第一次係咪1殼啦，一殼一次咁啦。啊，朝早食定幾時食啊？夜晚食，即係朝晚食嘅，而家我都係朝晚食，朝晚食各食1殼。係。哦，咁效果都非常好喎。係啦。佢認為可以好瞓啲喎，佢話。呢個就食咗佢咧，就係即係痰咪少咗。嗯。同埋心臟嘅跳動咧就比較安全啲。係。心跳咧往時咧好低嘅，我睇親醫生咧，啲醫生嚟叫我，即係醫生咧驚嘅40，即係心跳48。係。有時甚至乎40以下。係。咁醫生咧就逢係去 check 嘅時候咧，嗰啲女仔咧就一定要入嗰啲姑娘過嚟，我按摩，即係摸脈。摸脈。係。摸完脈之後咧，咁就話就醫生咧。咁佢醫生第一問題有冇暈啊？嗯。有冇氣促啊？係。話而家你一後有咩事咧？你真係要入醫院啊！咁。係。咁咧就差唔多醫生咧心目中話，而家你心臟係咁慢嘅話咧，要即係心搏起搏器。嗯。心搏起搏器咧，我自己覺得乜嘢都唔做得。係。嚇咁就唔得，嗱又唔得。咁但係我幾多日我有喐手㗎嘛嚇。而家你整咗嗰個嘢咧，我就做唔到嘢。係。咁我就覺得幾日上我唔制啊。係啦，仲要做個大手術添。係啦，咁食咗免疫粉對個心跳方面係有幫助。即係好啲咁多40啊，咁有時41啊咁。嗯。咁即係我覺得佢有啲進步。係。所以咧，而家食咗少少啫，所以我希望繼續食落去咁樣。哦。多謝你哋咁好啦，而家我就係食啲嚇。係啦。而家係咁嘅。繼續食啊！好，祝你身體健康。